由零開始，一個陪住你進入夢鄉嘅節目。好啦，歡迎翻嚟新一集嘅由零開始啊！繼續有出體傾，同埋即期兩神啊！睇到咁嘅 setting 咧，就知道咧今日咧又係砌模型啊！係啊，正式開始之前咧，呼籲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嘅節目啦！你可以訂閱翻我哋嘅頻道啦，喺下低留言同讚好啦，同埋盡量將我哋嘅節目咧 share 出去啊！加翻我哋 Patreon啦，成為我哋嘅會員，咁就可以收聽啦我哋為 Patreon 會員獨家製作嘅節目啦，包括呢個賽斯資料嘅未知的實相啦，同埋唐望故事嘅無視的穿越啊！穿越咗未咧？大家係啦，咁啊留意我哋節目畫面嘅 QR code 啦，可以隨時支持我哋啊！咁啊，同埋咧踴躍參加出體傾嘅課程啦。爭啲唔記得。留意我哋逢星期二晚嘅直播內容啦，就係咁樣啦。咁我哋咧繼續呢個砌模型同埋由零開始嘅節目啊。咁我哋咧前文提要咧俾大家睇下咧，我哋砌到邊個位啊？係啦，大家睇到啦，依家咧有頭有身有兩隻手，好遠啊鏡頭。係啊，同埋有個盾牌。就係咁啦，咁啊，大家咧會唔會有一個樂趣咧？就係咧可以睇到個進展啊，一路砌哦，原來已經砌咗咁多啊！你哋咧不妨咧同阿即奇買同一盒模型咧一齊砌啊！買唔到㗎啦，買唔到啊呢個，哎呀，好啦，咁啊繼續呢個迴旋宇宙嘅二下，咁啊去到24章啊，思想即創造啊，咁呢次咧係一個 Richard 啊，呢個 case 叫做阿理察啊，咁啊其實咧佢講嘅嘢咧有啲怪怪地嘅，因為咧佢去咗一個星球嗰度咧嘅時候咧，應該就唔係地球啦，但係咧佢就形容嗰度咧係實體，但係又有啲唔同嘅，係有啲咩唔同咧？佢話咧嗰度咧係更加輕盈啦，更加自由咁流動啦，同埋更加容易移動嘅。咁其實究竟係靈體啊，定還是係實體咧？咁佢話咧。係兩者都有啲類似嘅，但係咧就肯定同地球係唔同嘅。阿 Cannon 咧就問佢啊，如果你要你去描述啦，你會點稱呼呢個地方啊？阿理察呢個時候就話咧，佢話咧呢度係星艦總部啊。上次講到呢個位啊，係啦，星艦總部大家都會有啲窒一窒嚇，星艦總部真係外星人基地？Cannon 就問啦，咁嗰度同靈界唔同啊，定還是係類似啊？理察就話咧係相似嘅，我喺度諗緊咧，阿 Cannon 就話我喺度諗緊咧，身體死亡之後咧，靈魂去咗靈界嘅時候啊，呢個咧同你講嘅情況係咪好相似啊？理察就話咧有啲似，亦都有啲唔似啦。我諗咧，如果你失去身體啊，你會咧有一啲失去連結嘅，我會形容咧佢比較似係下一個階段啊。而我嘅情形咧，理察嘅情形啊，就係咧能夠將所有人世整合到一個身體裏面，然後咧就提高頻率，將嗰啲嘢咧通通都帶住走啊。簡單嚟講啦，就係將佢嘅經驗啦、記憶啦，全部帶埋走啊。佢話咧好似係耶穌升天啦，定係類似嘅過程啊？睇你點講啦。你只係提高啊，提高，然之後再提高你嘅頻率。而死亡咧喺某種意義上咧有啲中斷嘅，我嘅情況咧比較咧係連續性嘅。其實咧理察講嘅呢一度咧，你話佢講得清唔清楚，亦都係幾清楚嘅。呢個咧就係講緊普通人嘅死亡咧，就好似中斷咁啊，因為咧普通人嘅死亡咧就係有嗰個清洗記憶嘅程序啊！你話嗰個叫做飲孟婆湯又好，你話嗰個叫洗記錄又好啦。總之咧，一個人死咗，而如果咧佢再出世咧，佢會之前嘅嘢係全部唔記得嘅。阿理係 restart 啦，係咯 reset 啦。咁啊，理察咧就形容呢一個咧叫做中斷，但係咧阿理察就話佢自己嘅情況咧係唔同嘅，佢所有轉世嘅記憶咧係帶埋走嘅，係啦，嗰啲經驗啊記憶係帶埋走嘅。佢就話咧呢個咧係啊，點解？佢話所有人世係整合到一個身體裏面，即是話佢係記得咁多次嘅轉世嘅。但係理察就話咧，我嘅情況咧比較係連續性嘅。Cannon 就問啦，咁你點解認為死亡係中斷啊？理察話咧係有一啲中斷嘅，死亡咧會將你由一個體驗帶到去另一個體驗啦。有時候咧啲人咧會有一啲迷失㗎。唔單止係一啲迷失啦，係乜都冇晒啦，係嘛？但係咧，阿理察嘅情況咧係更加有意識嘅，係連續性啦，而且咧輕鬆咁流動嘅。喺提升震動嘅過程裏面啊，意識咧亦都唔會中斷嘅。
呢度咧講緊呢個提升震動咧，就令人諗到咧，咦會唔會似係例如説啦，傳說中咧啲道教嗰啲道士啊，要成仙嘅時候咧，佢要飛升啦，咁其實係咪類似咁咧？提升震動，然之後咧個意識係唔會中斷嘅，就由一個空間去到另一個空間咧，係啦，咁啊。Cannon 就話進入靈界之後咧，啲人啊仲會循環啦，或者輪轉一樣咧，然之後又翻嚟地球。但係你嘅情況係咪唔係咁噶？李察就話咧，呢個似係咧俾自己啊由嗰個循環之中咧釋放出嚟啊。對於幾時想嚟啦，幾時想翻去啊，你咧就會有更加多嘅選擇啦。簡單嚟講咧，就係佢想嚟就嚟啦，想走就走啦。阿 Cannon 就問啦，既然能夠留喺一個咁靚嘅地方啊，佢講緊咧阿李察嚟自嗰一個星球啊。咁點解仲要嚟咧？係啦，咁點解你會決定點解要嚟咧？地球咧？係咯，佢就問啦，點解你會決定要進行地球嘅實驗啊？李察就話咧，有陣時啊，我會想咧接嗰啲困難嘅任務噶。即係儲多啲分。我都想知啊。阿 Cannon 就話吓，地球係困難嘅任務啊。李察就話係啊，我係咁認為噶。即係你打機嗰陣時啊，係啊，都即係你一鉗嘢啊。係啊，都會想玩下啲鉗嘢噶嘛。係啦，地球模式咁樣。地球就係一啲鉗嘢啊！佢話係咯，阿 Cannon 就話咁佢哋點樣令到你咧？佢哋會點樣使用你帶翻去嗰啲資料啊？李察就話咧，佢哋會研究啦，同埋匯集呢一啲資料噶。我諗咧，佢哋有嘅咧就係對嗰個層級嘅體驗係好熟悉啊，亦都有好多咧從未決定過咧要體驗呢個實體嘅生命嘅。阿 Cannon 就問啦，你知道佢哋累積嗰啲資料要嚟做啲乜啊？李察就話咧，我諗咧嗰啲係研究計劃嘅一部分啦，好籠統啊，研究計劃嘅一部分。佢話咧，睇下實驗係咪真係成功啦，定還是咧應該展開其他嘅實驗啊？嗱，呢度咧講得有啲模糊啊。如果咧佢話實驗唔成功、實驗失敗，要展開其他實驗，咁係點咧？其實係咪即係代表我哋要世界末日咧？係咯，係咯，佢講到咁有啲恐怖喎。Cannon 就話：你會點樣解釋嗰個研究實驗啊？李察就話咧：佢而家暫停落嚟啊，好似咧要思考點樣去描述啦。佢就話咧，神性係點樣展開啦，然後再回歸咧，永遠咧都係擴展同埋回歸嘅循環，向住唔同嘅方向展開嘅，體驗唔同經驗嘅廣大啊！呢度咧就係講緊咧嗰個神性啊，其實地球咧係一個咧可能啊神性嘅實驗嘅場所啊。Cannon 再問啦，呢啲係所有個體嘅體驗啊？李察就話唔係啊，係所有嘅團體啊，係所有嘅。首先啦，你會擴展啦，然後咧就會個別化啦，跟住變成部分啦，然後咧你要點樣再將佢帶翻嚟咧？呢度應該咧佢講得好模糊啊，但係咧佢應該意有所指嘅，就係咧講緊，因為佢之前係講緊神性呢樣嘢嘛，佢應該係講緊咧一啲咧類似神咁樣嘅能量體。跟住佢擴展，跟住個別化，跟住變成部分，類似係咁嘅情況咧，就散落地球，跟住點樣將呢個神性再帶翻去？係啦，佢應該係講緊呢一個過程啊。Cannon 再問啦，呢個就係所講嘅研究實驗啊，成為所有呢啲唔同嘅部分，然後佢哋累積資料再帶翻去啊。李察話係啊，跟住 Cannon 再問啊，呢個問題我哋都想知啊。係咪淨係得地球進行緊呢種實驗啊？李察就話唔係啊，唔單止噶，我諗咧有好多其他星球噶。Cannon 再問啦，係咪已經進行咗好長嘅時間啊？李察就話咧冇啊，我諗人類咧大約係10萬年或者20萬年啦。其他嘅實驗咧係更加耐噶啦，其他嘅生命形式咧都好古老啊，無論係乜嘢形式啦，都係冇時間限制嘅。佢就係講緊人類啫係嘛？地球人就比較年輕一啲嘅，係啦，得10萬年嘅歷史啦。其他嘅生命形式啦，可能講緊一啲咧其他星球嘅人啦。我2、5星夾埋咗啊，日啲啊，我講咗，係啊。你不如抹下個鼻啊！唔係呢度有粒嘢損咗啊，因為
唔係啊，你個鼻尖有粒橙色嘅嘢啊，好明顯係頭先你食嗰啲。哦，好明顯係呢個焗豬扒飯，係啊，得啦，好彩係橙色啫，係啦，證明唔係核突，好橙色，證明唔係核突嘢，係啦。好啦 ，Cannon 就問啦，好實啊，粒的啊？係粒的。哦，得啦，啪一聲。點解你得嘅？哦，呢啲叔叔有練過啊嘛。係啊係啊。Cannon 就問啦，呢個就係點解咧？我要問成件事啊，花咗幾耐時間啊？其實咧咁樣問係咪冇乜意義㗎？阿李察就話係啊，佢哋認為實驗成唔成功啊？李察就話咧，我諗我哋有進展嘅，實驗有一線成功嘅希望嘅。哇，好渺茫啊，其實好渺茫啊，係有一線成功嘅希望啊。但係咧，大家有所不知啦。呢個實驗咧，所謂嘅實驗咧，或者喺地球上做嘅實驗咧，咩啊？你認為失敗嘅？好有可能係失敗過啊！唔係我認為係失敗，係好有可能已經失敗過，失敗過唔止一次啊！ 4次啊嘛，係啦，類似係咁樣啦，係咯。咁啊，點解咧？因為咧呢個咧唔單止係瑪雅講嘅，希臘神話都係咁講嘅。係啦，咁啊可能大家咧都有聽過下啦，因為你哋有睇《聖鬥士星矢》啊嘛。係啦，希臘神話裏面咧，其實咧第一代嘅人類咧叫做黃金時代啊，第二代嘅人類咧叫做白銀時代啊，第三代嘅人類叫青銅時代啊，我哋係第四代啊，黑暗時代。黑暗時代係啊，唔係黑暗時代再過咗，我哋係石頭時代啊。係啊，因為咧成個世界滅亡之後咧，最後剩翻兩個人咧，跟住佢哋想重新創造呢個世界咧。希臘眾神就話：你執起嚿石頭向後掉啦，跟住嗰啲石頭就變咗新嘅人類啦。嗰啲就係我哋啦。係啊，係啦。咁啊，冇所以你錯，係石頭爆。我哋已經失敗咗4次啦。呢個地球嘅實驗，跟住配合埋瑪雅嘅曆法嚟講咧，又係同一個講法啦。阿 Cannon 就話：如果佢哋認為實驗唔成功，咁又會發生咩事啊？係啦，咁啊，其實 Cannon 咧都聞到嗰陣除啊。雖然我哋啱先一路喺度暫亂歌病喺度劇透啦，但係 Cannon 咧係一路都好醒、好清醒咁樣咧，係等住問呢個問題啊。係啦，如果實驗失敗，咁會發生咩事啊？李察喺度笑啊！咁樣咧，你哋會再循環啦，將一切咧都撈埋一齊，然後創造出新嘅嘢。確實係咁啦，係咯，會死晒啊！簡單嚟講，會變翻晒橙汁啊！係橙汁啊！會變翻晒橙汁啊！所有人。阿 Cannon 再問啦，咁樣嗰啲累積嘅體驗同埋資料咧，李察就話咧有一部分可能會失去啦，但係咧萬事萬物喺呢個宏偉嘅循環之中啊，呢啲咧只係部分累積嘅資料啫，總係有實驗會進行嘅，有啲成功啦，有啲失敗啦，但係佢哋咧都對乜嘢會成功同埋乜嘢唔會成功咧有做到貢獻嘅，呢個永遠咧都係珍貴嘅資料嚟嘅，所以咧你只係稍微改變條件去微調一下，唔係大幅度改變，你由經驗中學習啦，做出一啲改變，然後咧再度嘗試啦。對於嗰啲高等嘅存在體嚟講啦，可能啦，即係一兩次失敗咧，佢哋唔覺得係啲乜嘢啦。但係對我哋呢啲個體嚟講咧，係啦，好大鑊，就係世界末日啦，係咯。Cannon 再問啦，唔能夠大幅度改變係咪規則之一啊？李察就話係啊，如果你一次改變太多嘅變數咧，咁就係唔清唔楚噶啦，咁會好難知道咧係有乜嘢有用，乜嘢冇用噶啦，所以咧只會改少少。如果今次失敗咧，又改少少咁樣啦。如果一次過全部唔同晒嘅話咧，咁你咪唔知道邊啲可以留，邊啲唔可以留咯。Cannon 再問啦，所以有特定嘅規則同埋條例噶？佢話係有噶。我聽講過咧，地球真係一個咧困難嘅星球啊，好難玩啊呢個遊戲。李察就話係啊，佢係比較稠密沉重嘅地方之一啊，但係亦都因為咁咧，有某啲機會同埋挑戰咯。地球咧係一個有自由意志嘅星球啊，所以咧又係咁講啦。所以咧好多方面咧，有陣時係冇辦法預料噶，會有好多咧令人驚訝嘅事嘅。Cannon 再問啦，當阿李察離開呢個身體啦，亦即係咧佢肉體死亡嘅時候啊，佢會翻去
佢記憶中嘅地方啊，定還是會去咗靈界啊？李察就話咧，我認為咧，我唔需要去你所講嘅靈界啊。呢次咧，可能啊，就好似我啱啱所講啦，就係提升去到較高嘅頻率啊。所以咧，我當然會翻返去家鄉嘅星球啦。即係唔使再嚟啦。應該唔使再嚟地球啦。Cannon 就話好多人咧都必須去較低嘅層級啊，佢哋可以突然跳到你嗰個層級嘛。佢話唔得啊。關於呢個有冇特定嘅規矩啊？李察就話咧，規則可能唔係正確嘅字眼啦，有好多人咧係喺特定嘅情況裏面，因為咁啊，唔由得佢哋咧跳得咁快嘅，佢哋係唔能夠自己揀嘅。雖然啦有呢個自由啦，但係咧係好難做到嘅。Cannon 再問啦，雖然靈界係好靚啦，但係我知道咧好多人想要越過靈界，直接去到佢哋能夠創造嘅地方喎。李察話係啊，但係你必須咧對自己做好多功夫先至能夠做得到嘅，而且咧我認為啊要有付出嘅意願啦，即係話咧要服務同埋要貢獻啦。阿即奇點啊？係咯，要服務同埋要貢獻啊，係啦咁啊嗱當然啦，李察講嘅呢啲嘢咧有啲似咧我哋中國古代嗰種概念啊。就係咧，唔知要修行幾多世嗰啲啊，係咯，要落好多功夫先做得到啊！中國嗰啲古老傳說咧，或者古老故事咧，分分鐘咧要修行500世嗰啲咁樣咧，500世嘅功力嗰啲咁樣咧，係咯。Cannon 再問啦，翻到嗰個地方並且留喺嗰度，係唔係就係你嘅目標啊？李察話咧唔一定要留喺嗰度嘅，不過我知道咧我係想要翻去嘅。如果到時仲有其他任務，過一段時間咧，我會再考慮嘅，我會願意再接下一個任務嘅。Cannon 再問啦，你講嗰度有啲人咧從來冇去過任務嘅喎。李察話係啊，但係佢哋咧亦都有自己唔同嘅角色嘅。對有啲人嚟講啦，佢哋喺度做緊嘅咧就係佢哋所承擔嘅工作啦。Cannon 再問啦，亦都可能咧，佢哋有啲人啦，就好似係資料同埋記錄嘅累積者啦，係咪啊？佢話係啊，你咧就係冒險家啦，同埋帶資料翻去嘅人。佢話係啊，我總係會諗到機器嘅，佢哋需要機器之類嘅嘢嚟到記錄同埋累積資料嘛。Cannon 咧仲係困喺地球人嘅思想啊，不過咧李察咁樣講啊，佢哋確實有電腦啦，同埋唔同嘅裝置啦、設備嘅。不過咧喺另一方面啊，呢個需要嗰啲存在體嘅意識啦之類嘅嘢啊，睇你點樣稱呼啦。當你講到創造啊，由於自由嘅意志，所以咧可能會出現問題嘅。例如說啦，你哋有自由嘅能源啦，但係如果咧你用自由能源創造出錯誤嘅產物啊，咁咧就係對自由能源嘅誤用啦。佢嘅靈魂咧以前做過類似嘅事啊，喺好遙遠嘅過去啦。事實上咧講到過去有啲好笑嘅，我喺度諗嘅係咧阿特蘭提斯啦、雷姆尼亞啦，佢喺一定程度上咧係知道呢啲嘢嘅。Cannon 就問啦，咁佢喺嗰幾世裡面用嗰啲能源做咗啲乜啊？李察話曾經做過各種嘅事情啊，例如啦為嗰啲房屋提供暖氣啦、運送啲人啦、建造事物啦、醫療啦、維修身體啦，佢可以咧被用喺好多事情上㗎。Cannon 再問啦，咁嗰個時候係點樣啊？佢係咪濫用咗呢個能力啊？李察話冇啊，佢冇濫用，但係咧佢失去咗對能源嘅控制啊，落入咗錯誤嘅人手裡面啊，佢唔夠小心啦。有時咧係太過信任其他人啊，佢太過相信咧每個人都有同樣嘅良善嘅意圖啊，所以咧我諗我哋需要更加敏銳啦，更加有辨識力啊。Cannon 再問啦，佢要點樣先至能夠接收到啊？佢喺嗰一世得到嘅知識啊？李察就話咧，佢要透過冥想啦，透過同人講嘢啦，然後去做，咁就啱噶啦。當佢運用佢雙手啊，突然間咧某樣嘢就成形啦，佢會靈光一現，跟住咧佢就會咁講啦。啊，呢個睇起嚟好眼熟喎，
簡單嚟講咧，就好似地查夫咁啦。我諗咧有啲時候啊，就係要懷住信心實際去做啊，因為咧好多時候啊，佢都想要做到完美嘅，而且咧總係預想住跟住落嚟嘅最好嘅做法，但係做就啱噶啦。佢最緊要去做啦。我認為咧睇到呢個地方啊，只係要俾我咧諗起我嘅來處，令我唔好忘記啦，令我知道咧佢哋都喺度支持我啊，掛念着我啦，同埋咧保護我嘅。Cannon 再問啦，有啲咩方式咧可以俾你喺意識清醒嘅狀態下咧去同佢哋聯繫或者溝通啊？李察就話咧，第一步就係冥想啦，然後咧我諗啊嗰個管道咧就會更加開啓噶啦，開啓去到咧我幾乎隨時都能夠同佢哋聯繫嘅程度啊。簡單嚟講咧，都係要冥想啊。Cannon 就問啦，今日我哋原本咧要為李察揾到一個適合回顧嘅前世啊，點解你選擇要帶佢翻到佢嘅家鄉星球啊？亦即係佢嘅來處啊？你直接將佢帶到嗰度，並冇進入前世喎。好啦，咁我哋今日咧講到呢個位先啊。其實咧呢度咧雖然咧好似講咗一個咧半物質嘅星球啦，係啦，咁啊，但係咧亦都咧有啲似靈界啦，亦都咧會同阿特蘭提斯啦，同埋雷姆尼亞有啲關係嘅，係啦，咁啊呢個咧亦都令我哋重溫翻啦喺阿特蘭提斯嘅時候咧，嗰啲人濫用能量嘅，然之後爆炸嘅情況啦，係咯，所以咧成個迴旋宇宙嘅異下咧嗰個成個迴旋宇宙二啦，唔係異下啦，上中下啦，應該係啦，嗰個主題咧都係幾連貫嘅，係咯。好啦，咁我哋咧今日去到呢個位先嚇，各位聽眾有啲乜嘢睇法咧？歡迎下低留言俾我哋啊！咁我哋咧亦都睇睇咧，即其利昂神嘅進度啊，係咯。咁啊，有好多貼紙啊，有好多貼紙啊，咁啊，係個背脊少少，係啦，砌咗個背囊。你唔係砌咗個腳嘅咩？個腳要懟落去噶嘛？個腳未扼啊，係啦。個腳要懟落去噶嘛？因為啲模型咧有陣時咧，佢扼落去嗰下好實啊，細路仔做唔到啊，所以咧個說明書話咧要揾大人幫手咁樣，係啦，就係咁啦。係啦，好啦，咁今日嘅節目時間去到呢度啊，咁啊，即其同各位聽眾講聲拜拜先啦。拜拜。佢個貼紙未貼好啊，不如你等埋佢啊，喂。唔得啊。係啦，咁我哋下次見啦，拜拜。